咁呢一部咧就主要係 Karma 嘅，佢係俾有褥瘡嘅人使用嘅。呢個就叫 KM-9580啦。咁呢一個咧就要講講佢嗰個設計嗰個理念係俾咩人用啊？嗱，普通人坐咧就係咁樣90度啦坐啦。咁但係之前講過啦，如果佢係長者，佢啲坐直個肌肉控制得唔好，佢個頭咪會耷向左或者向右嘅。咁所以就有躺式輪椅啦，用地心吸力咧將緊躺後，咁就個頭又唔會耷，又唔會個身又唔會向左或者向右。咁而呢個防褥瘡嘅躺式輪椅咧，佢係另一種概念嘅。嗱，佢咧嗱普通人我哋就咁樣坐啦。佢而家個褥，咁我哋受力嘅地方咧就主要係 pat 位啦，咁就亦都係有少少可以當我哋平時坐得耐冤嘅話咧，都係啲 pat 位。咁我哋咧要轉變個受力嘅位置，可能我哋起身就會行下啦，但係傷殘人士就做唔到呢樣嘢嘅。佢咧就做一個動作，我哋呢個咧就係英文咧就叫做tilting，就係成張輪椅係咁樣轉嘅。就等於我哋壓凳咁樣壓高咗陣，咁個重量咧就 instead of去咗 pat 位咧，就去咗個腰背呢個位，要減低個 pat 個受壓，咁所以從而咧就減低褥瘡嘅機會嘅。咁我重新翻啦，將成張凳咁樣移嘅，而呢個座位個角度係冇變，只不過係將佢好似 tilting， 即係趌腳令到佢咁樣挨後嘅啫。咁而輪椅普通後背彎向後邊咧就叫 recline， 呢個就叫 recline。而咁樣樣咧係叫 tilting 嘅。咁呢個咧佢 tilting 咧你見到佢張輪椅設計就有一邊黑色啦，一邊紅色啦。如果講咗紅色一定係煞掣㗎啦，黑色咧就係會咁樣嘅。嗱，你而家見到咧呢個座位呢個角度咧係唔變嘅。咁Kevin 可能影一影呢度啦。平時我哋坐咧之前講咧咪啲力去晒呢度嘅，咁但係一挑咗之後咧，你坐過之後咧，你就發覺啲力咧就去咗條腰，從而減低 pat 受力嘅位置嘅。係啦。咁呢架車如果佢嘅要熄嘅咧，就佢拆啦。拆嘅話好簡單啦，就擰開呢個啦。如果即係擰開佢拆咗上面出嚟啦，然之後側邊呢度咧就冇個轉掣就喐掣啦，有個掣咁樣將佢轉高佢啦，可能方便過凳啊咁樣。咁腳踏咧又亦都係啦，見掣就撳掣啦。嗱，呢個而家冇掣咁嘅，其實唔係嘅。佢呢個要轉走佢咧就拉上，跟住可以轉走，甚至係拆走佢。係啦，即係呢個將佢拉上係啦。咁呢個落去咧就揾條脷插翻落去，跟住固定。咁見到一件螺絲就係控制高低啦，呢個都同事可能都好熟㗎啦。咁就佢Karma啦維持咗佢嘅特點啦，就係嗰個油壓咧比較粗嘅。咁即係壓落去嗰陣時咧，佢唔會好似跳樓機咁跌咗落去。拱高嗰下咧，佢又俾到個力你，就唔使好似舉重咁舉翻個使用者起身啦。比較特別留意啲啦，因為佢做 tilting 嘅原因咧，佢唔係做躺式輪椅啦，所以呢一個咧佢係冇骨科腳可以咁樣成高嘅。咁如果個客真係有佢特別嘅原因，需要係即係咁樣躺高對腳做骨科腳架，可以補錢換呢個嘅。咁其實係應該唔係換，應該係補錢，直情係買多個呢個。咁通常好少客咁樣要求嘅。咁如果真係有需要咧，我哋可以將黑金剛呢隻腳牌放落去係互相用到嘅，咁到時要再報一報價啦。咁就另外佢個好處就係扶手可以升高啦。咁講一講扶手升高嚟做乜？就係話可能要影翻我啦。扶手點解要升高咧？就係普通我哋有時睇報紙，我哋咪要 hold 住咁樣嘅。咁如果扶手升高咗咧，影一影個扶手啦。影個扶手升高咗嘅話咧，咁個客咪等於唔使 hold 住隻手咯，佢托住呢個咁睇報紙咁啊舒服啲。另外，如果有個餐桌板放咗喺上邊，咁我唔使由低位拎個匙羹拎到去呢度。老人家嚟講好難做呢樣動作嘅，而唔使即係我升高咗餐桌板放喺呢度，咁我哋可以咁樣滗嘢食，咁咪慳翻節省好多咯。老人家即係啲力有時唔係咁好嘅。咁就呢部車要講嘅都講晒啦。咁冇嘢補充啦。